今日由呢度開始，呢度開始滾過下邊滾，唔係上面啲繩喎，跟下邊好玩啲啊！呢度咁樣滾，好，哇！被困荒島誒，而家冇啦。得架船，兩架，冇啦。有呢個水池應該有啲海洋生物啊，或者有魚啊，應該有，不過唔知大唔大。應該有蟹。呢個封咗嗰條路咧，會唔會甕中捉鱉咧？好。仍然喺呢度啦，跟住再到咗燈塔嗰度啦。今日都有人嚟嘅，都唔少嘅其實呢度。好，繼續風平浪靜。其實又唔係好風平浪靜。喂，呢度啲鬼爪佬好似都幾大隻，都唔少喎，好似係。睇下海有幾治癒下嘅。好，繼續行。篤炭位，會唔會有龍蝦、墨魚或者其他魚可以捉到嘅港海？人哋乜都捉到，呢度乜都冇。唉，頭先嗰個洞入邊游落去，乜都睇唔到。不過見到隻好大嘅蟹，嗰啲花色嗰啲蟹咧，唔知食唔食得嘅咧？雲就透明。通常而家路過咧，就有好多蟹咧喺度喺個蛋上面咧跳鬼咗落去，你一跳到我反晒圖咁樣。嗱，呢隻又嚟啦，見唔見到？跳啦！喂，跳啦！睇唔睇到？好，就落咗嚟啦。哇！呢度都有少少崎嶇。都唔係少少喎，哇！走啊，紅明，我仲上嚟咁大膽嘅你嘅，點解？啊！哇！頭先行呢度都有啲兇險。喂，又係你話蟹山？咦，原來上面都仲有人喺度。好。咁我繼續啦，冇嘢啦。好，唔覺，其實我哋又去到呢個香港景點啦。大家都聽我講無聊嘢啦，其實都係好無聊，唔知點解咁無聊。就係海洋公園啦，海洋公園。而家我望住海洋公園，不過其實都幾正。吹下風，今日其實好大風，又唔熱喎。去返工咁鬼死熱。喂，走啊！哇！呢度都好多鬼走喎。有啲咩？啲魚仔、羽毛仔。好。喺呢度又有個池咯喎，有冇鮑魚咧？墨魚或者龍蝦咧，應該係冇嘅，蟹都冇啫。啲咩咧？冇。點解乜都冇？可以有啲乜？好，海洋公園嗰個咪水上樂園啊？應該唔知係咪？爆高啊！你係咪諗住我跳落去？梗係唔會啦，傻啦！好，哇！其實海洋公園嗰邊好似都有啲興趣喎，好似
幾有趣噶喎。不過講下啫。哇！有頭，喂，死蟹！呢隻咩？唔係我生噶喎。生蟹喎。分一隻，得分一隻降，無謂反抗啊！咁都得，你已經苟延殘喘噶咯喎，仲想鉗我？哇！你真係咁兇惡嘅！哇！你都係應該差唔多豬豬噶啦喎佢。唉，幫返你啦，唉喺度啦，唉，呢度都有啲距離啊。既然係咁，我哋就跳過嚟，搞掂。哇！喺度喺度，哇！一家大細。哇！呢度應該有成4、5隻，我匿晒入去咯。好啦，呢度係咯，冇咗啊，唔游啦，唔游過去啦。同埋好似都游唔游咧？其實嗰度都上到岸噶喎。嗰度有咁多垃圾，嗰度係垃圾灣啊，嗰個叫做。大唔大浪啊？但係嗰度都好糟啊，都係。好，就咁先。唉，過到嚟啦。哇！真係，原來有啲錢幣喎。唉，濕晒。好，繼續行程。抬頭望天邊。係咪有隻眼呢？唔係眼嚟嘅，應該鷹嚟㗎吧？好，原來得佢哋陪我哋。喂，點解係我哋嘅？其實得我一個啫喎。佢又唔咩呢度？冇嘅喎，其實死人有啲驚添。哇！真係見到啲錢幣喎，而家又驚。落就唔難嘅。就係咁落啊！呢度就開始應該有啲少少崎嶇啦。哇！有啲崎嶇，都唔係嘅。如果我哋喺度嘅話，就唔崎嶇啦。究竟係邊個係我哋咧？哇！又落，好行到啦，應該差唔多完㗎啦噃，咁大咁嘅島，哇！頂又有，哇！好多鬼爪、狗爪定鬼手螺，好。其實下午茶有啲咩食嘅？其實我喺本土有咩推介？冇嘢推介。咁坐成10幾蚊車過嚟嘅喎，好似又唔好划算。咁算啦。話嗰個好似好難噃，都差唔多完㗎噃。點解咧？嗰啲浮下浮下咁係乜嘢？又嚟一鑊啦！以為完咗啊，點解好似仲未完啊？又搞到濕踢踢，嗰度入邊個窿又唔得，又冇得橫跨過嚟。
唉，完未？點解好似仲未完到？呢個就女鬼手啦，似唔似？但係想當年去鬼手嗰邊似啲喎。呢個就麻麻地啦，都還可以嘅。變咗咁多人工化獨木橋，都真係麻麻地。算啦。好，行下就行到呢度，唔知行到咩地方。算啦，應該都行到啩。呢個都有啲似鱷魚頭啊，幾得意喎！隻鱷魚嗱，隻眼喺度啦，跟住咧有個嘴喺度咧，突出個頭出嚟咬鬼死！頭先捆完嗰個唔知咩山，而家行完呢度啦，捆，跟住應該要去到海怡半島啩，不過應該都會去鴨脷洲體育館沖下涼先。好，到海泳唔通？捉嘢一定要到海泳。好，我呢度都完晒。加油，努力！哎呀！啊！唔通飲住流過對面咁犀利？哇！都幾係嘢嘅喎。既然係咁，我哋又飲下水先。鞋就唔使啦，海水點使？嗰個人應該喺個山嗰個山後邊，呢個山後邊未見到佢。佢係咪真係想？佢應該唔係啊，又去邊度咧？真係唔知喎，好疑惑地。唉。啊！佢應該有自由式嘅喎，唔見咗喎，3個流啊，應該游到，仲未過山，點算？咁巴士啊！見翻啦，咁我哋應該懷疑佢係偷到上香港輪船上邊，後濱怒海，定係佢直其實都係游翻頭先個島嗰度？哇，都真係幾長下。好啦，聽唔聽到呢個咩打龍端午節？節。好，今日嘅行程就到呢度為止。喂，唔係喎，仲未行返出去喎，頂！話時話，原來呢度香港駕駛學院，喂，但係揸咁慢點學車？話你咁都得？我都唔係喎，都啱到嘅。哇！死啊死啊！